咁一連幾集多開心嘅公屋裝修呢，就嚟到最後一集啦。作為完結，係有一個新屋巡禮嘅。而家呢，我哋就先嚟開箱最後一件家具同埋佢嘅擺設，然後我哋就會將呢間屋嘅裏裏外外每一個細節呢，就影俾你睇。記得睇到最尾，唔好行開啦。好啦，嗱，牆邊呢度呢，又係有一件大型家具翻咗嚟啦，打咗木箱噶啦。佢呢個真係打釘喎，呢個成粒呢啲木鐵釘釘落去噶，唔係頭先嗰啲咁樣嘅軟釘噶。因為佢切慣菜啊，所以咧佢個手瓜氣剪啊唔得喎，揼唔到入喎。係。哦，甩咗啦，就係咁樣啦，可以甩咗一嚿啦。咁就係揼翻啲鐵落去啦。揼翻啲釘，嗱呢啲真係啦，大大粒嘅大鐵釘啊，呢啲，佢就 OK 喎。嗱，佢裏面咧都仲同佢用呢啲銀色嘅紙同佢包咗嘅，包裝得幾好喎呢個都。阿多師奶好勤力啊，你睇下，攞個袋裝先，摷個袋。啊，成排甩落嚟啦，而家就，咁啊易拆啲啦。咁啊，做到而家成個過程用咗半個鐘頭到啦。為咗呢個新家具，亦都買咗好多擺設，而家開緊箱。咁呢個新家具，好多人覺得冇需要，但係有啲人就覺得冇佢唔得。其實佢係一個神台櫃嚟嘅。啊，係咩啊？杯啦。哦，拜神用具啊。新屋入伙啊嘛，咁啊，梗係一定要拜神噶啦，係嘛？咁啊，拜神用具橫掂喺淘寶買開嘢啦，咪順便買埋咯。係瓷器嚟嘅。邊個？點樣啊？咁樣？哦，咁樣。我原來有盤五穀風咩啊？五穀豐燈咁樣係咪？五穀豐燈咁係咯，係咯，即係呢啲嚟㗎啦。即係啲好意頭嘅嘢。步步高升啊，即係步步高升。哦，步步高升，所以佢咧由大到細咁一步一步咁上嘅。哦。步步高升，咁入邊咧有啲穀物啊，咁又五穀豐燈啊，步步高升咁嘅意思。係啊。好啦，咁佢整套呢啲神台啊，同埋拜神嘅用具咧就係齊晒啦。呢個就係上次我開啦係嘛？好啦，而家開箱呢個最喜慶嘅紅卜卜嘅，斷估都唔會係一個燒豬啦係嘛？燒豬袋地啊，得嚟就唔得了啊！燒豬都集運冇可能啦，除非係膠嘅燒豬啦。睇下究竟係咪一隻膠嘅燒豬先。哇，咩嚟㗎？多師奶每次開箱都哇咁嘅，佢都有。而家又哇一聲啦。咁我哋揭盅下佢究竟係哇咩啦？入伙一啲。入伙用嘅咯。哦。哎呀，呢個好得意啊！睇下。哇，好靚啊！啲咩嚟嘅咧？國際嘢。咁佢係一個柿子嚟嘅，咁呢上面呢個蓋咧係可以打開嘅，可以儲物嘅。全部都加晒燈帶，係嘛？下邊地下都有燈帶嘅，係啦。咁啊，廚房有冇燈帶咧？廚房有，廚房未呢條燈帶啦。哦，係喎，呢條有條燈帶喎。呢個位有一條燈帶嘅，呢邊又有冇咧？呢邊就加咗條。佢啲燈光係向入射嘅。哦。佢如果向出咧，你撐住隻眼唔舒服啊。哦。所以燈光向入射嘅。哦，特登就要燈光向入射嘅。係啊。哦。好啦，多師奶咧就忍唔住咧，就係攞條毛巾出嚟咧，就係做清潔工作啦。
因為呢個白色啊，你而家唔抹下佢咧，積咗喺度，我驚佢抹唔到啊！嗰啲塵咧，係啊，佢變黃噶啦嘛，同埋驚抹唔甩啊嘛。驚抹唔甩係嘛？因為白色好難打理嘅，白色真係。小心啲啊，多師奶。係啊，呢把梯都用咗有啲時間啊，都驚驚地。啊！呢啲櫃咧做到上頂咧就係咁噶啦，咁你要抹咧就係要擔梯噶啦。三張凳抹唔抹到咧？三張凳都抹到，都夠高嗬。張凳承受到呢個重量咪得咯。膠紙。啊，多師奶真係好喎！多士家族咧，所有個成員咧搬新屋咧，都總會見到佢嘅身影嘅。哎呀，我好慘啊，仲話好。好，阿多師奶你真係唔話得喎。係啊，多勞多得啦。咁啊，肯定咧就係家族最熱愛人物選舉第一名應該係佢嘅，係嘛？我閒人嚟噶嘛，最得閒啊嘛。咁啊唔係，你係最抵得諗嘅，最勤勞嘅，我係最得閒嘅人，而且咧亦都係做得最好嘅。因為佢肯做之餘咧，佢又做得好乾淨嘅。梗係啦，我都想讚下你啊，你去做下啦。咁我有幫手嘅，係咯。啊我而家放低部機咧，我又會去幫手噶啦。不過你成日見到我冇幫手，因為我揸住部機嗰陣時，我放低部機，我放低部機。嗰啲粗重嘢你做噶啦嘛。係啊，我粗重嘢搬嗰啲成日都我搬噶，不過我做嗰時冇人拍啫嘛。係啊，冇人拍你係咁噶啦。係啦，冇人知啊啲嘢，做得幾好都冇人知，係嘛？哦，咁呢個咧就係不鏽鋼板嚟嘅喎。係啊，好似花嘅添。咁佢咧就係呢個不鏽鋼板咧，就成個中間呢一度咧，瓷磚位咧就成塊咁由頭到尾去到埲牆呢度嘅。咁所以咧，點解呢個廚房咧當初咧就係冇拆磚冇砌磚嘅係嘛？係啊，冇砌磚，慳翻呢個錢啦。係啊，因為點解咧？佢見得光啲位咧都差唔多咧，安晒呢個不鏽鋼板啦。啊，呢都唔咗啦。佢安呢個做呢個櫃嗰陣時都有考慮過呢一個抽油煙機同埋呢個爐頭嗰個高度嘅。呢個搣埋呢個先。好啦，而家就拆埋呢邊。呢邊咧亦都係安咗呢個不鏽鋼板嘅。咁啊，隔離咧就係雪櫃啦。咁所以我咪話呢個廚房根本都差唔多見唔到磚咯，我冇見到磚喎，遮晒咯喎，遮晒啦。嗱，上面係吊櫃，跟住中間咧做咗塊鋼板，下低咧就係呢啲台面啊，同埋下低嘅地櫃。咁啊，完全中間咧就係個窗，呢邊又係，咁啊完全係見唔到磚嘅，所以咧就係慳翻啲拆磚啊砌磚嘅錢啦。哦，呢度有個吊櫃嘅，係啊，呢個吊櫃咧就玻璃嘅，咁啊採光好啲咯。因為如果你係一個木板櫃咧，咁啊會覺得咧係壓迫啲。咁啊呢度係估計都會係擺啲杯啊、碟仔啊嗰啲咁樣嘅，嗬。如果喜歡我哋嘅影片，歡迎點讚、訂閱同埋分享，因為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創作最大嘅動力嚟㗎。咁啊，爐頭上面咧安呢啲不鏽鋼咧，襟唔襟污糟啊？襟污糟啲油啊嘛，油一抹咪得咯，易抹啊！你冇磚紋啊嘛，有磚紋嘅坑紋咧，吸即係草污糟嘢噶嘛，咪麻煩咯。嗰啲紋咯，所以咧就當開心咧，當初咧都係聽咗阿多師奶嘅意見，佢就話叫佢咧安兩塊呢啲咁樣嘅不鏽鋼落去，咁佢所以咧就係安咗兩塊大大嘅咯。唔係你勤力清潔嘅，你貪靚嘅咪安瓷磚咯。咁係有啲人貪靚啊嘛，瓷磚咧就可以玩特色嘅，係啊，就靚啲嘅，就唔同花款啊。呢啲就好普通，唔夠靚嘅，冇五顏六色咯。係啊，純粹就易清潔。不過呢啲就實際啲咁咯，容易清潔咯。當開心咧就話揾咗好耐先揾到嘅，佢話要個深啲嘅洗手盆係咪啊？係啊，佢話要個深啲喎。因為驚啲水彈晒出嚟啊嘛。係啊，彈晒出嚟。龍頭喺香港買定係淘寶買啊？都係淘寶買嘅。咁啊方便你洗呢啲邊咯。洗呢啲邊咯，嗬？呢啲邊啲水倒咯，嗬？係啊，因為唔倒啊嘛，難洗啲啊嘛啲邊。咁啊用完收翻上去。呢個係用花灑。
可能要買316先得，304而家都唔係好足料噶嘛。啊，多師奶認為佢啲盤咧係唔足嘅個鋼水。係啊，買個貴啲咪好用啲咯。咁啊，阿當開心屋企咧就已經成間屋已經整好晒啦。佢琴日咧就已經入伙啦喎。啊，有咩分別先？係啦，睇下佢整好晒之後，所有嘅嘢咧擺落咗啲家私啊擺設之後咧，就睇下一個全貌俾你哋睇下啦。咁咧嗱，你睇下，哦，原來呢啲入伙有呢啲咁樣嘅儀式㗎喎。即係柴火，係啦，係咪代表燒柴啊？呢個咧係代表柴火旺盛咁嘅意思喎，好似。哦呢啲五穀啊嘛，呢個先五穀啊嘛，五穀豐收。呢啲都係啦，五穀豐收咁樣。嗱，入宅大吉啊！哦，入宅大吉。係啦，哦咁啊所有嘢都擺好晒咯喎。我神台都擺咗咯喎。係啊，開咗光咯喎。係啊，係啊，廚房又擺好晒咯喎，啲家私嗰啲。咁我哋就逐一嚟睇下佢啦。好啊。係咯。嗱，咁佢開放式噶嘛，咁開放式咧就係冇房門嘅，咁啊好開揚啦。咁啊咧就係上次啊未見到有呢個啦，哇！呢幅係咪梵高嘅名畫嚟㗎？就果然係為佢呢間新屋咧，就係增添一啲藝術嘅氣息啊！咁啊，仲有呢一個門口呢一個欄杆啦，呢個欄杆咧亦都係擺咗一幅名畫嘅。咁呢個咧就中式㗎啦，應該係荷塘春色啊，應該呢啲屬於係嘛？係啊。係啦，咁有啲錦鯉啊，係啦，錦鯉有啲生氣啊，咁樣朝氣勃勃咁樣嗬。嗯。好啦，咁樣咧就係再睇翻下佢個冷氣機啦。咁有啲朋友天氣熱啊嘛，成日都問啲冷氣機買咩好啊。咁我見到佢呢一部咧就係 Panasonic 嘅，兩匹嘅呢個。咁樣佢係咪變頻㗎？變頻嘅，即係冷暖氣啦。係啊。同埋慳電啦。係啊。哦，好喎，冷暖氣咁樣。即係冬天，因為而家啲冬天有時都即係天氣突變啊嘛，係有時好凍嘅，都幾犀利，有時都幾凍啊嘛。咁可以開埋暖氣咁啊，幾好喎。係咯。有個制防菌嘅，咁啊撳咗咧就係可以咧過濾下啲空氣啊，咁樣樣就乾淨啲咯。係。呢張上次係咪介紹過啦？介紹過，影過啦。係啦，都幾好坐呢張嘢。有冇錯啊？加埋呢個墊得舒服咯，夠硬。即係你就最欣賞呢個墊嘅，我知你。係一坐落去咧，你就成日話呢個墊舒服。唔係你冇個墊咧，個身掉咗落去嘅呢個位。呢個墊送啊嘛，中間呢個位送嘅。係咁呢個幾好啦！呢張梳化又可以變一張床嘛。咁有親戚朋友嚟嗰陣時，想過夜都可以過夜啦嘛。咩話？大發財。係大白菜。係啦，大白菜啊，大發財啊，幾好意頭，大發財嚇。係啦。好啦，哇係。哇！隻金豬啊！哇係嗱，我最欣賞佢呢組貓頭鷹。咁呢邊咧，嗱上次嗰棵荔枝啊，哦係喎，荔枝擺咗落去喎。嗱呢棵荔枝啊就放咗喺度，上次開箱噶嘛。係啊。冇爛喎。嗰啲蟬啊，嗰啲嘢都喺度喎，啲荔枝啊，啲葉啊，好完整喎。參觀下佢個廚房啊。廚房未執好㗎，求其擺喺度啫啲嘢。未執好嗬，因為琴日先至搬入嚟，所以咧係。所以求其擺喺度，好多嘢都係。咁個雪櫃啦，嗱個雪櫃咧，上次未開箱咗個雪櫃啦。咁個雪櫃同嗰個櫥櫃個顏色好一致喎。係咯。簡直咧就好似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同佢同款嘅櫃嚟嘅。雪櫃都要擺兩個對。雪櫃都有呢個呢啲叫對聯喎，係嘛？係啊。咁啊好啊，新居入伙嘛，梗係意頭喜慶㗎啦。一年四季好運來，喜見開門，福八方財寶進家門。呢啲因為驚有隻貓走出去，所以整喺度咯。哦，防貓網。呢啲係防貓網嚟㗎啦。係啊。就安咗喺度啦。係啊。一個 U 型咁啊，真係好一個 U 型咁咯，你都幾難揾得到咁大。三邊工作台喎，U 型喎，係啊。個廚房係低咗級咁樣嘅，低啲嘅。廚房低咗級嘅。唔會一欄過嘅。佢而家攞平咗咧，一欄過咁，就拉平咗個高度啦。係啊，拉平咗高度。
咁啊變咗一氣啦，同個廳咧一氣咧就係話個採光度啦、空氣啦，同埋呢個開揚啊各樣嘢咧都一流啊，係。喂，咁下低咧呢個工作台咧夠晒位置擺呢啲電器啊，係啊，因為呢啲電器都幾大嚿噶嘛，係啊係啊。呢個趟門咧就係好方便啦，咁啊可以擋油煙，又可以冷氣唔好走出去。係啊，咁但係咧又保持個採光度，同埋隔一隔聲咧，出邊都嘈啊嘛。係喎，而家靜咗。係啊，靜咗，閂咗門靜咗。係會唔會光嗰啲夜晚瞓覺係咪要安翻個簾咧？安一半咯，因為係咯。咁啊睇下個廁所啦，個廁所咧就係因為個閘啊個門咧就係半開嘅個門嚟嘅。廁所安咗個簾咯，上次都有㗎。係喎，安咗個浴簾咯喎。咁佢點解咧？因為佢係冇呢個浴屏噶嘛，冇嗰啲玻璃浴屏噶嘛。哦，係。沖涼咧，佢就係呢個位咁樣，就攞個花灑就咁沖噶啦嘛。係啊，就咁沖噶啦。係啊，就咁沖啊！喺個地嗰度就係呢度去水，冇間隔冇剩噶啦嘛。係啊。咁佢就拉埋個簾，佢就沖涼噶啦。咁沖完涼再拉翻開個簾，係啦。我呢個櫃擺咗啲嘢咯喎，睇少少嘢。沖完涼咁咪揾呢個抹乾佢咯，抹乾呢個，就咁抹。好啦，咁啊，同大家分享嘅當開心咧嘅新屋開箱咧，就係1年幾集，而家就完結啦。咁我哋咧就係遲啲咧就會有另一個多士家族屋企嘅開箱嘅。係。咁啊，因為多士家族都係嗰個人強馬壯啦，係咪？係啊。咁啊，今年咧就係比較多人咧就係換新屋嘅，咁所以咧就係會多啲開箱。咁啊，我哋咧就喺呢度咧就祝阿當開心咧就新屋咧就係家肥屋潤，越住越開心，財源滾進，越住越旺嚇，身體健康係。好啊。咁今集就到呢度，下集再見，拜拜。